Boss Hybrid，我哋推薦大家安裝呢個 DTE Pedal Box，可以優化個油門反應啊！試下上橋啦。咁而家用咗係 Sport 嘅模式嚟嘅，加咗2格。好啦，斜路停車再起步。有咩唔同呢？唔使踩咁深。OK。同埋冇呆掣嗰下。係。engine 轉唔轉啊？即係唔會，以前係會叫嘅 engine 會。係。而家就冇。因為唔使踩到底。OK。同埋呢入呢個彎落翻個調翻個油門咧，佢已經係咁上。OK。之前都要落深啲。仲要等一段時間先 keep 得到翻呢個速度。係啊，40。OK， 即係上車幫助到啦。OK， 咁我哋試完車啦，咁啊問一問車主嗱個感覺點樣咧？呢個 Pedal Box 裝完之後，輕咗好多，即係唔使踩咁大油。OK， 喺上車嘅時候，係咁同埋起步嗰下都唔需要話好重落油去起步。OK， 即係掂少少就起步。OK， 咁平時如果未裝嗰時會要踩多幾多咁樣？起步嚟講咧，就比依家多1倍咧，即係感覺，即係踩落去個感覺係多1倍。係，大架車係唔係點去嘅都係？起步嗰時係差少少。OK。咁而家優化咗裝咗呢個 Pedal Box 就好多啦，好多啦。咁而家就試緊黃燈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即係熟習咗之後再試下，再加到第3格。OK， 好啊，多謝車主啦。咁啊，好多謝晒。如果大家想聯絡我哋，好簡單 ，WhatsApp 翻俾我哋㗎，63409933啦，或者公司電話27807943都得嘅。咁我哋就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係德國 DT System 嘅香港代理。唔該晒，多謝晒。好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